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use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單次曝光同埋多次曝光嘅一啲創作啊。一般嚟講，持續發光嘅光源咧，我哋就叫佢做連續光，即係話我哋肉眼咧係見到佢持續發光嘅，例如燈膽啊、光管啊、太陽啊，呢啲都係連續光。OK， 閃光燈就係一閃即逝啦。OK， 咁我哋影連續光咧，相機就會用快門嘅速度去 capture 嘅，即係話快門嘅時間越開得長，光就慢慢一路咁樣走入去你嘅 sensor 嗰度，咁你個畫面就會越嚟越光嘅咯。光到最後就係變咗白晒啦，白色係咪？即係話光咧係可以持續咁吸嘅。咁鏡頭嘅光圈只不過係開大同開細咁解啫，就好似你水喉咁樣，開大咪多啲水走入嚟咯，收細啲水咪可能一滴滴咁走落嚟咯。其實一模一樣嘅啫。咁但係咧 capture 入去嗰個時間咧，我哋用快門嚟控制嘅。但係閃光燈咧，一閃就唔見咗啦。點樣可以持續咧？其實都係可以嘅，但係我哋有少少技巧嘅。如果大家都有玩過 light painting 咧，就係你可能喺一個好黑嘅環境嗰度持續打開快門，咁喺呢一刻裏邊，你攞住一個連續光，可能係電筒啦，又或者一啲 light painting 嘅一啲工具啦，咁你就可以去掃唔同嘅嘢，掃人物又好，掃植物又好，掃唔同嘅嘢都好啦。你就好似畫畫咁樣，用光嚟繪畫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哋用閃光燈咧都可以做類似嘅嘢嘅，只不過咧佢唔係持續性嘅發光，我哋可以喺唔同位置去進行多次嘅曝光。即係話你個閃光燈撳一下，其實佢就曝一次光啦；撳第二下，曝第二次光啦。其實 light painting 係一模一樣嘅啫。其實佢攞住個光管或者個光源啦嚇，電筒又好，佢係持續咁曝光。而閃光燈嘅咧就係一下。其實你單次撳一下閃光燈咧，佢已經進行單一次嘅曝光。再撳多下多一次，再撳多下多一次，可以做出閃光燈嘅多次曝光。我手上咧就有一支 Profoto 嘅 A2， 影一張現場光先。調到我而家將個快門調到200快門先，5.6，跟住撳一張 ISO 100啊，睇咩畫面先。嗱，我哋喺個畫面嗰度咧係見到有一個影喺度嘅，跟住我試下將個 exposure 咧調光啲，調高4級。調高4級咧，你會見到有畫面出現嘅。咁當然好多嘅 noise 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喺咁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唔會話影咗之後跟住就推光4級咁多嚟谷啲 noise 出嚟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個 noise 對我嚟講唔係 noise 嚟嘅，冇問題嘅嘢嚟嘅。OK， 因為你係唔會無端端影到咁黑而去拉光佢噶嘛。而家咧，我哋壓光，現場都好多光噶啦。我哋就用個快門去到100%，一般嚟講閃光燈啊最多都係100%。OK， 咁當然啦，有部分嘅相機係可以250%，有啲相機係可以400%。OK， 甚至咧有啲中篇幅相機係可以用 lift shutter 去到1000幾分之一都得嘅。OK， 咁但係咧唔好講其他啦。而家呢部相機咧就200%壓光咧，其實5.6都唔係話壓到好黑噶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還可以啦，因為嗰啲黑位咧，其實都唔係太大影響嘅。將個光圈再收到7.1，唔好立8啦，索性8咧，嗰個人影啊就再隱藏咗好多，爭好遠噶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覺得 F8 好夠噶啦。咁我而家個 power 咧就開到5先啦。OK， 冇測光就咁試一張。好啦，好明顯咧，有啲 under 唔夠光啊，唔夠光咁點咧？咁梗係要睇下
需要光幾多，我哋先覺得夠啦。其實咧，坦白講，冇一樣嘢係話點樣先夠光嘅。攝影係好個人嘅一啲喜好愛好嚟嘅啫。我中意咁樣咪叫夠咯。我中意暗啲又暗啲又可以，我覺得咁樣係 OK 都得嘅喎。你中意就得㗎啦，坦白講。咁當然啦，有好多嘢係有標準嘅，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冇乜意義嘅。你自己覺得 OK 就可以啦。一般嚟講咧，如果人物夠光咧，我哋都可以睇下呢個人物到底係處於一個咩位置啊？因為咧 histogram 本身嘅演示咧，其實係講俾你聽光嘅唔同嘅灰階嘅 pixels 係佔幾多 percent 咁解嘅啫。咁所以你話就咁去望呢啲山物咧，可唔可以話就咁一睇就斷定到底呢一張相係啱定唔啱咧？其實冇得咁睇嘅。但係咧可以提醒一下，因為模特兒皮膚本身係比我哋黑啦嚇，咁所以佢暗少少。一般嚟講咧，主角人物大概喺，如果你打橫將呢個 histogram 切做10份，即係有10個鬆咁計啊嚇。我哋其實係將個主角大概擺喺第7甚至第8都係可以嘅。咁所以咧，你 mouse over 主角嘅皮膚大概係喺邊一個位置啦。咁你可以判斷得到大概點樣先叫夠光嘅。你中意可以光啲嘅冇問題嘅，係嘛？擺佢喺7或者8嘅位置都係可以嘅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個絕對唔可以講俾你聽叫做標準或者咩完全正確啊，冇呢啲嘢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就爭咗成3個 stop 咁多，咁我就試下將呢個閃光燈咧加3個 stop 咯喎，5啦、6、7、8，話要開到 power 8喎。大家睇下咯噃，而家個閃光燈咧同模特兒嘅距離咧唔係話好遠嘅，但係其實都唔算係好近噶啦。我覺得恰當嘅距離咯，咁所以我而家咧加咗3個 stop 之後咧望落去，我就當佢係一個標準或者係叫夠光啦。OK， 本身呢支燈個燈頭已經唔係話好大，咁係咪代表佢嘅光源就話好細咧？其實唔係啊，你睇下 cover 埋成個 background，cover 咗成個主角，其實所有嘢都真係光晒。點樣可以收窄佢咧？我呢度咧有一個工具叫做Quick Snooze， 佢嘅 system 就係用磁石嘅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將個 snooze 咧就擺落去，斬磁石嘅啫。試下影一張，咦？成個氣氛咧個感覺好似唔同咗啦。記得咯喎，對上一張咧唔加 snooze 嘅時候咧，成個畫面咧係好似所有嘢都光晒，好似左右都好似冇乜大嘅差異分別咁樣。將支燈移得太過嘅話咧，係有啲氣氛，但係啲陰影咧係好難睇嘅。除非個模特兒又跟住佢轉角度咯，可以嘅。OK， 咁但係咧最大嘅差異咧就係本身光源嗰個light spread 咧嗰個形態咧加咗一啲工具之後唔同咗啦。OK， 好明顯收窄咗個範圍，但係望落去咧都係好舒服、好自然咁樣散開嘅。可唔可以即係 point 喺側邊啲咁樣側啲嘅光咁啊？試下，準備好啊！嗱，一個咁硬嘅光一側咗咧，又 create 咗一啲咁強嘅陰影，咁所以咧真係用呢啲嘢咧真係要好小心，真係要好小心。OK， 我哋試下又玩下第二樣嘢，有冇辦法令到呢個光源咧又再收細啲咧？其實係可以嘅。而家呢個 snooze 咧本身就係將咁大個窿就變成咁樣，通過咗呢一個距離。唔好睇少呢個距離，呢個距離越長咧，呢一點啊係會越細嘅。咁而家咧就唔係話長咗好多啦。OK， 咁啊，但係咧我哋可以喺咁短嘅距離裏邊咧作出一啲改變嘅，就係加入一啲 grid 落去啦。呢一度咧有兩隻 grid， 一隻咧就係深啲嘅，一隻咧就淺啲嘅。OK， 我就將淺啲嗰個咧擺落去。OK， 試下將呢一個 grid， 試下咧就睇下呢一個 grid 可以做到一啲乜嘢嘅效果。好啦，睇下
咦，都有啲感覺喎。距離頭先嗰個 slut 咧，嗰個感覺咧又有啲似咯喎。slut 咧只不過係一個大嘅窿變成一個細嘅窿嘅啫。呢個細嘅窿啲光走出嚟咧，其實係一樣會走開嘅，一樣會走開嘅。所以我頭先講咧，如果呢條管係更長嘅話咧，佢走出嚟嗰個角度咧就窄啲，但係一樣會走出嚟嘅。OK， 咁但係咧，以佢唔算係好長嘅長度嚟講咧，其實佢出咗嚟，自然就會向左右擴散啦。咁所以 slut 咧並唔係話你見到個窿咁細，你就會好似 projector 咁樣啫，打咗一個圓碌碌嘅光喺呢一度，並唔係咁嘅意思。OK， 咁但係 grid 咧又唔同喎 ，grid 咧直情係佢因為入邊有好多個嘅好似蜂巢嘅一個窿窿咁樣咧，令到啲光咧向住一個方向，就減少咗側邊嘅一啲擴散嘅光線。OK， 加多個10度，睇下又點樣？哇，又暗咗好多啦！咁所以咧，其實加咗2個 grid 之後咧，我仲可以再加埋呢一個，大家又可以睇下。嗱，加咗落去咧，嗰一點光咧就好細好細啦。你唔可以話嗰個光就變成一點咁樣嘅，因為如果真係要變成一點嘅話咧，我頭先講啦，你一係嗰個 slut 咧就需要自製去得更長啦。又或者直接就要用第二樣嘢噶啦，又或者可以需要用一啲 lens 啊，例如一啲可能 Fresnel 啊，或者係其他嘅一啲鏡咧，去令到嗰個光收細，又或者用 projector 啊，去加一個 GoPro 啊，去令到成個光咧收到變成一點，甚至一個圈，又或者其他形態都可以嘅。但係我哋而家用呢一個模式咧，望落去都係 natural 嘅，只不過咧將嗰個光源收細咗咁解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光咁樣收法咧，個力度一定係弱咗好多噶啦。咁我試下咧，就將呢個光咧擺近少少，擺近啲，撳一張睇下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呢個光就可以淨係 point 到呢個主角嘅某一啲位。咁啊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啦，我哋點樣可以淨係得一支燈，但係我哋 create 多啲光出嚟咧？個感覺就好似你用咗幾支閃光燈咁樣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頭先講過啦，我哋而家做緊嘅就係單一次嘅曝光，單一次嘅曝光就係閃光燈嘅曝光。OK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個快門啊，其實係可以持續打開，而呢支閃光燈可以閃完又閃，閃完再閃噶嘛。係咪 ？OK， 咁但係重點咧就係我哋連續光一定要掂得有咁暗得咁暗，令到個快門長開都好啦，都唔係好 capture 得到我哋呢一啲連續光嘅。OK， 咁我試下，首先咧就將呢一個video light 就直接熄咗佢啦，跟住咧就將現場嘅光咧睇下都熄。OK， 咁我淨係咧就剩翻我棵聖誕樹嘅燈啦，同埋仲有一支地燈嘅，所以大家都仲見到一啲光喺度。呢度有支地燈，同埋呢度有個 mon 都有啲光嘅。OK， 但係微弱嘅光，我哋試下咧，睇下可唔可以用。我先試下5秒，睇下個畫面有冇嘢睇先。好，閃光燈就暫時熄咗佢。5秒，哇！5秒開始已經影到有啲影像㗎咯喎，咁所以咧就要小心啲啦。F16啦已經，如果去到 F22咧，不過有啲危險，我覺得試下係 F16好啦。ISO 咧就冇得再喐㗎啦，咁唯有咧我試下咧將個地燈都熄埋佢啦。哇！真係得返聖誕樹嘅燈咋 ？OK。咁啊，由佢喺度閃閃下，見唔見到聖誕樹嘅燈喺度閃閃下 ？OK， 5秒時間 ，OK 都好黑下噶啦。咁我就試下用5秒嘅時間咧，就用呢一支閃光燈自己去撳呢一點嘅白色，令到佢閃。OK， 準備開始。
撳咗3下，大家會見到咧有幾條白色嘅好粗嘅線喺呢一度喐嚟喐去咧。呢一個就係 LED 燈嚟嘅，就係呢度背面嘅呢個 LED 燈。OK， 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去到咁黑嘅時間去咁樣喐嚟喐去咧，其實佢有佢做緊 light painting， 跟住呢個閃光燈咧又有佢自己嘅一路喺度閃。咁所以咧兩種唔同嘅光咧就會溝埋咗一齊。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之下，記得啦，一係你就自己一定要揾隻手去撳住呢一個連續嘅光，一係咧就索性就揾張膠紙去遮住咗佢。OK。咁我而家直接咧就用膠紙遮住佢背後嗰啲光啦。OK， 咁我而家咧後邊咧就遮住咗，準備都係撳咗3下啫。咁你見到呢個光線咧就係好似一笪一笪一笪咁樣。5秒時間的確唔係話好長。所以咧，我需要再試下增加去到10秒嘅時間。10秒嘅時間咧，其實會影響得到現場嘅光可能會吸得再多啲。OK， 咁但係咧冇乜所謂嘅，因為而家後邊嗰個光咧都好微弱。我試多一次10秒嘅時間，睇下可唔可以俾我打多幾下啦。OK， 我將閃光燈個 power 咧開到9，再嚟多次。咁當然咧，要睇支燈嘅回電時間啦。主角除咗呢啲光位，佢其他黑位咧係黑得好緊要嘅。你可以選擇多一種光吸納喺裏邊嘅，例如現場嘅光。但係現場嘅光會有啲咩影響啊？可能主角係咪可以企定到10秒時間咧？其實係難嘅。主角要定到10秒嘅時間係唔容易嘅，咁所以咧呢一樣嘢要留意啦。到底我哋10秒，我哋攞住呢一盞燈可以影到幾多下？到底可以閃到幾多下？要 cover 幾多個角度 ？OK， 跟住咁佢嗰啲黑位咁點算咧？佢嗰啲黑位其實咧我哋可以再做多一樣嘢嘅，就係加多一支閃光燈去填補佢嗰啲陰影位。咁而呢一支閃光燈咧，亦都冇咁擔心我個時間長而 freeze 唔到個影像，因為呢一支閃光燈咧係一撳快門嗰下就閃噶啦，就係前臉快門。喺我呢一度咧就有多一支嘅 Profoto 嘅 A1， 我哋再加多一個柔光箱俾佢啊，不如好啦，呢度咧有一個 Click Soft Box， 就係咁樣一打開。係啊，撳一下佢就可以變成一個柔光箱噶啦。我呢度咧就有一支 A1 嘅 Speedlight， 咁我就將佢咧磁石咁樣吸落去就 OK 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想喺呢一盞燈外面咧再加一個 Color Gel。咁點樣可以加個 Color Gel 落去咧？因為本身 Click Soft Box 咧本身呢一個面咧係唔可以搣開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加 Color Gel 咧，我哋又要喺呢度裏邊。撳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喺呢一度咧，亦都可以加一個磁石嘅 Color Gel 落去嘅。將呢一個藍色嘅 Color Gel 咧，就咁磁石放落去就可以啦。跟住咧喺呢度閂埋佢，咁呢個 Soft Box 咧就打開咗啦。OK，就咁簡單嘅啫。咁佢呢度咧仲有一隻腳係可以掹落去嘅。咁我哋可以咧用佢呢一隻腳掹落去。OK， 閃光燈嗱，我就咁簡單着一着個 modeling 俾大家望下。modeling 咧係一個連續光嚟嘅，咁所以盞影相嘅時候咧一定要熄咗佢。咁所以我而家就着俾大家睇下嗰個光嘅角度咁解嘅啫。咁我話想試下咧，將嗰個光咧叫做升高啲啦，平均啲啊。快門速度咧加多些少，13秒。OK。試一試，
點樣可以用一啲簡單嘅器材，我哋可以做到一啲個感覺望落去比較特別有趣嘅結果呢？喺我早2日即興嘅一啲拍攝嘅創作咧，都用咗呢一個方法。咁而家同大家簡單分享一下。咁我當時咧就係用咗2支嘅 B10，一支咧就係加咗一個4尺嘅 Otter Softbox 啦，另外一支咧就係放喺近地下嘅，就係加咗一個2乘3嘅 Softbox，而2個 Softbox 咧都落咗個 grid 嘅，咁同埋落咗藍色嘅 Color Gel。一邊咧就落咗藍色，另外一邊咧就落咗一個綠色。其實大家都係接近嘅色嚟嘅。咁我主角嘅光咧就冇落 Color Gel 嘅，就好似啱啱大家見到嘅結果咁樣，一模一樣。我就用咗一個前點嘅快門啦。第一下我哋凝固畫面嘅一啲 shadow 嘅位置，我哋就靠佢第一個 softbox 去凝固咗佢，然之後去點一啲 highlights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用呢一支細嘅閃光燈。OK。咁至於模特兒公仔就話定咗喺度唔喐啫。如果我哋真係想影一個真人嘅，影一個模特兒，咁點樣可以 hold 13秒呢？我加呢一個工具落去啊，加呢一個油光箱落去啊，某程度上都係想先凝固咗模特兒嘅一個 shadow， 成個形態 freeze 咗，然之後我再喺上高補一啲閃光燈咧，其實係比較容易去 freeze 到之餘咧，你亦都係個影像係好 sharp、好利嘅。咁但係有一個重點嘅，個重點就係模特兒千祈唔好就咁企喺度。無論點都好咧，你企喺度或者坐喺度都好啦。其實啊，個身體咧一定有好輕微嘅擺動嘅。所以咧，就算你現場係全黑都好啦，其實都好難避免佢有些少嘅一啲搖晃嘅。一定會有多少噶啦，要 hold 住10幾秒嘅時間咧，其實盡可能就係去揾一啲嘢去俾模特兒支撐住佢嗰個動作，可以持續10幾秒。咁希望咧喺今次嘅分享裏邊咧，大家對用閃光燈、單次曝光同埋多次曝光會有更深嘅一啲概念。下次再分享啦。